日嚟睇下珠海早餐界封神之爭，排隊都要食嘅老字號早餐店。好多粉絲留言點名要我打卡呢兩間店，有人話從細食到大，有人話全珠海最正。今日就等我嚟睇睇，隔咗咁多年味道有冇變？就喺香洲埠呢條百年老街上，隱藏住呢間開咗20幾年嘅早餐店豐盛。雖然間鋪有啲歲月痕跡，但係你睇下個玻璃就知老細幾愛乾淨啦。過咗20幾年都淨係貴咗幾蚊咋。唔該，一份排骨撈麵，一份豬雜魚片粥。哇！你睇下啲料多到，啖啖都係肉啊！啲粉腸咧好爽脆啊，啲魚好鮮甜啊！哇，好嫩，啲豬肝真係超嫩。啲咧係佢哋自己做嘅手工麵嚟㗎，仲加咗啲秘製麻油同醬汁，特別香滑爽口。你睇下啲排骨，啖啖肉，啲排骨真係炆得好入味啊，好正啊！身後呢間咧，細個嘅時候我爹哋成日帶我嚟食㗎。以前我就住喺碧桃花園。唔該，要個豬雜粥同埋排骨撈麵。好，唔該。哇！你睇下啲豬肝，好嫩滑啊！你睇下啲份量幾實在。個粥好油潤，米氣十足。個豬紅入口即化，粥底咧豐盛嗰邊就係綿密啲嘅，魚蠔呢邊就順滑啲，睇你中意邊款。同樣係排骨撈麵，試下有咩唔同先。呢啲排骨醬汁濃郁，佢哋呢個辣椒醬都係自己整㗎。我細個同我細佬過嚟食嘅時候咧，一次真係可以食半樽辣椒醬。同樣係手工麵，豐盛嗰邊咧就係幼細有韌性啲嘅，而魚蠔呢邊咧就係粗翻少少彈牙啲嘅，就睇個人中意啦。講個秘密俾你聽啊，呢度以前就係豐盛嘅舊址。老街坊話食過翻尋味，唔食會掛住。珠海早餐店天花板20年老店 VS 街坊至愛，邊間先係你嘅心水？仲有咩想睇？評論區話我知啊！